啲川貝翻嚟啊！我啱中咗招啊，但係而家好翻啦，但係啲痰都仲喺度，好唔舒服。睇下呢啲就係川貝啦，浸一浸佢，浸15分鐘左右。川貝唔好落咁多苦嘅，但係就化痰。我買咗啲枇杷果咯，啲枇杷果咧有枝有葉㗎，呢啲係本地嘅，好靚。首先要點處理咧？咁樣搣咗佢，啲皮唔要嘅，都要俾啲時間，俾啲心機，因為都好彩呢啲叫做本地嘅比較好搣啲㗎，好甜㗎喎。唔係本地嘅會點？酸啊！嗱咁樣搣咗佢，入邊有幾粒核嘅，啲核就唔要。係啦，咁咧就完啦。其實咧，枇杷可以就咁搣咗嚟食，不過我啱啱病好咧，最好就燉咗佢先。枇杷咧又可以潤肺啦，又養顏啦。其實呢個糖水都真係幾好㗎，好簡單咧，得2樣嘢。最後燉好咗之後，再攤凍咗佢先，就再加啲蜜糖啦，咁就可以潤下個肺啦，有個美容作用喎。其實呢個好甜㗎，你試下，可以生食嘅。甜唔甜？好甜，好甜。一個整個型，你唔好睇佢咁樣，呢啲即係老鼠嚟嘅。同埋呢啲都好多水分，睇好重嘅。所以有啲人唔知咧，以為呢啲咁樣就係唔靚，其實咁樣先至係靚，即係老鼠咯。我以前後生嗰陣時咧，開個生果店㗎，所以生果咧我都略識一二嘅，好似芒果咁啦，啲皮咧花晒啊，原來係老鼠，特別甜㗎，好甜。好靚，花晒皮嘅，呢啲好新鮮啊！啱啱摘落嚟咧，花咗皮。呢啲係樹上熟，所以特別甜嘅。其實呢啲又潤肺又養顏咧，可以食多啲，但係我哋香港又好少。我頭先都要揾到去元朗。元朗都仲有啲本地嘅，其實呢啲咧都可以攞嚟煲嘅，但係咧冇咁好飲咯，煲出嚟一枇杷葉都煲得嘅，冇咁肥咯。好啦，而家留翻嚟做肥啊呢啲。嗱呢啲咧浸到軟軟地就可以煲得㗎啦。我要攞嚟燉。好啦，咁將呢啲咧就砌喺個底度先啦。好啦，呢啲留翻嚟生食啦。
其實咧，你哋可以就咁樣燉㗎啦。燉咗之後咧，就中碎就變咗好似啲糊狀咁咯。但係我就會中意加少少水嘅，糖水咁樣食嘅。好啦，咁樣咧就可以攞去燉啦，冚埋蓋佢。開火啦！燉1個鐘頭。呢個唔得嘅啦，呢個。收錢嘅呢啲都可以嚟煲湯嘅，落你熱。頭先啱啱整完嗰啲，啱我嚟做飯都可以。呢啲頭先啲皮啦，啲核啦，唔會種棵枇杷樹出嚟啩？就得㗎啦，你就會嘔到啲肥嘅。好，冚住啦，遲啲咧就有肚食㗎啦，有肚啊！係咪靚好多咧？啊，差唔多啦，滾到咁聲。得啦，而家等佢熄火，等佢涼啲，跟住先至可以加啲蜜糖，咁就咁得㗎啦。依家已經涼咗啦，又唔係話太凍，就啱啱好咯。而家咁樣擺啲蜜糖落去咧，佢啱啱可以溶到。三斤啦，落多3斤蜜糖。攪勻佢。哇，好靚啊！金黃色。呢個咧川貝啦，呢個枇杷啦，新鮮嘅。咁咧呢個就可以養顏。化痰止咳，你睇我把聲而家咁係最啱嘅。啱啱病好咧，你知而家啲疫情㗎啦，啱病好啊，好啊，燉一燉呢個啦，係啦，試下。網友如果中意咧，俾個 like 我啦。幾快手幾簡單，材料又唔係多得兩樣。